要人哋洗啫，人哋乞衣嚟噶嘛，有搞錯啊你啊！喂，唔使啊，話咗唔使就唔使，唔使啊唔使啊，喂嗱，哎呀，有搞錯啊你啊！哎呀，唔使啊，唔使啊，你俾翻我啦！哎呀，喂，唔使啊，唔使啊，你再嚟我就打，我勁啲你嗱細路，冇喐啊！我哋已經俾錢你，唔使，我俾錢你嚇。唉，黐線嘅你真係。你冇逼我啊！我唔買矮瓜㗎，我點都唔買㗎啦。人哋單身㗎嘛，會俾人講閒話㗎。送俾我都係咁話咯，最多幫你買個冬瓜啦。啦！吹咁肉酸，我真係唔要啊！黐線啊！喂，唔使，我琴日先洗完頭，喂，唔使咁犀利，好埋，喂，好痛，喂，我頭唔係咁痕㗎，喂，唔使，喂，我攞嚟吔宵夜嘅啫，冇諗住洗頭㗎，喂，你求其得㗎，喂，仲剃須？喂，冇亂啊！唔識我呀？我咪係男信佢嚟㗎，我識大哥㗎。我真係唔係好想剃須咧，不如我唔剃，我俾嚿水我哋啊。OK。孖寶小條點啊？唔該。乜係你啊 ？Sorry。喂。我 OK，唔好扯頭髮 ，OK。嗱，唔好扯頭髮，我自己入嚟好唔好 ？Sorry，自己嚟。喂，我啊，做咩啊？你瞓先啦，唔使等我啊！我介紹緊雪糕啊！唉，一碌半碌啊話醫師執啫，佢話今晚唔知要對幾碌噶嘛？咩算食比賽啊？俾錢啊要！即係咁，好似咧人哋。唉，我唔識講啊，總之我冇呃你啦。你唔信自己落嚟睇下啦。喂，哇，得唔得㗎？標着咗啲須好金㗎喎，我會。玩時玩呢啲咁嘅嘢。唉。咁而家點咧？我叫你一個人落嚟啫嘛，你做乜苦懵醒啫？阿爸幾廿歲人邊食得咁多雪糕啫？有事咁點先？我仔聽日要翻學噶嘛？你諗下，阿哥，香港地咧未試過有人食雪糕啃死啊！不過我唔係好想試啊！我俾錢你啊！你講個數嚟啊！我幫你搞掂佢啊！我俾錢你好唔好啊？我知道我的冰淇淋可能賣得比別人貴，不過我相信今天晚上這一家人一定會覺得物有所值。我非常喜歡吃冰淇淋，我小的時候每天都有一台冰淇淋車停在我家門口，而我每次見到它呢，我都非常的開心。我有一次問我爸爸，為什麼你不去開冰淇淋車呢？他沒有答我。後來我才知道，
我妈是被冰淇淋车撞死的。